機長過咗氣，同人講句嘢先啦。Hello，我咁多，意識唔到。翻高啲嘅啦，叫你。我諗做機長都要有個標準高度啊。應該要。降落啦，機長已經降落咗啦。嚟唔嚟啊？開機！好啦，我哋準備起飛啦。我哋已經升高咗咯喎，升空咯喎。哇，飛得好快啊！突然之間我哋。哇，好震啊！好震啊，真係，個人好唔舒服。喺隔離嗰度。我有啲頭暈啊，唔知係咪望住鏡頭望一望。我諗我要坐隔離嗰個位啊先啊。